家咧，香港人對呢個雙11都有啲期望嘅。我哋公司咧都想試下呢啲優惠啊。嗱，今次咧我就要做蟲草啦，揀咗呢3隻全店咧最平嘅嗰個3隻蟲草嚟做咯。呢個200條左右噶，我哋原本咧就買4950嘅，依家咧就買一盒咧就買1兩嚟噶，就200條3980蚊啦。咁啊，如果你買2兩咧，仲特價都6800蚊噶，咁即係平均一盒先3400蚊嘅啫。依家我打開呢一盒咧就250條噶，平均我哋不嬲咧就買3680蚊1兩噶。今次咧我哋特價咧就即時平1000蚊喎，先買2680蚊啫喎，一盒即係1兩。咁你如果買2盒咧，仲平5180買2兩，2006蚊到啫嘛，平均2006蚊一盒，25蚊除250，10蚊一條啫嘛，你食10條先100蚊啫喎。仲有呢個咧300條相嘅，300條相咧原本咧就買3600蚊噶，但係今次咧平到你唔信啊，一兩2380蚊咋，300條啦。我哋買2盒咧先再平啲，都係2300零蚊咯。咁咧，依家我想介紹個蟲草粉噶，蟲草粉咧我哋都有做特價噶啦，原本咧就買緊3980蚊噶，咁依家咧就做緊2680一樽噶，但係如果你買2樽咧，我哋嘅特價咧仲勁，5000蚊2樽。我準備嘅貨咧都唔係話太多，買晒就冇噶啦，你哋要買咧就盡快啦。嗱，順我讚記，買蟲草咧就順我讚記，拜拜。